咁而家泛民嗰邊不斷喺度講緊話派人出嚟選特首咧，咁你哋會唔會有啲行動去追擊翻佢哋呢個行為？其實我哋追擊佢啲行為都唔單單只係因為呢樣嘢㗎啦，其實我哋不停咁做㗎，甚至我哋啱啱喺今日呢、這個時代廣場啦嚇，擊鼓鳴冤嘅呢個所謂泛民嘅活動咧，對於有其中嘅泛民嘅議員，居然係呼籲市民唔參與呢個713呢個圍攻立法會呢個活動咧，都已經有我哋一系列嘅追擊活動㗎啦。咁所以嚟緊佢哋如果會派人參選呢個咁樣嘅非民主嘅特首選舉嘅話咧，我哋將會有我哋嘅行動。如果大家記得咧，其實喺五年前咧立法會特首選舉嗰陣時咧，呢個梁家傑有參選啦。當時黃文耀同埋陳偉業嘅所屬嘅社民聯呢個組織，同埋嗰陣時劉慧卿所屬嘅前線嗰個組織咧，都有一系列嘅追擊嘅活動，包括去呢、這個特首嘅選舉場地咧，有外邊有大型嘅示威嘅。咁所以呢樣嘢咧，相信我哋亦都會參與。佢哋係咪都會堅持比較激烈嘅抗爭路線？因為而家有好多唔同嘅講法，就係話可能有啲唔認同你哋，有啲就即係當然有人認同你哋啦，但有啲就話你哋有過分暴力啊咁樣，你哋係咪都會堅持翻呢個路線？首先要更正一樣咧，我睇唔到我哋有任何嘅暴力嘅傾向嘅。頭先阿鬱敏都有講過啦，即係李少光話我哋唔係大曬，反而我就真係好想問，即係警察唔係大曬嘅其實。尤其是我哋當日嘅七一留守嘅示威活動咧，係非常之和平，亦都冇任何嘅暴力嘅傾向。我對於佢哋其實用手扣呢樣嘢，甚至用呢個出喺冇警告之下出呢個胡椒噴霧，已經感到非常之不滿㗎啦。咁黃文源同埋陳偉業會喺立法會裏邊表示呢個不滿。至於我哋嘅抗爭活動咧，我哋對於傳統民主派用呢啲比較温吞水式嘅民主抗爭活動咧，已經開始感到不可發。我哋要令到香港市民更加關注香港嘅政制嘅不公平同埋不公義嘅話咧，我哋會將會繼續我哋一啲有勇有謀有創新嘅抗爭活動，但係絕對係非暴力嘅。回應翻先一個問題，佢就話用胡椒噴霧嗰個係之前有發出經過，但係係即係可能太嘈啦，就聽唔到你哋咁樣。咁同埋佢話用手扣同埋鎖帶係防止你哋傷害自己同埋傷害警員，咁你點樣睇咧？第一點用翻手扣嗰點先啦。如果嗰個防止傷害自己，佢喺一個咁嘅情況之下判斷一個咁樣嘅防止傷害自己就可以用手扣嘅話咧，咁基本上差人喺任何嘅區部都可以用手扣嘅。我睇唔到我哋當日有任何呢個暴力嘅傾向。第二就係胡椒噴霧嘅問題。如果大家有睇呢個曾偉雄所講嘅説法咧，佢話喺大部分嘅時間有警告，即係其實佢自己都承認係有時間有情況之下係冇用到喺冇警告嘅情況之下使用胡椒噴霧。呢個第一啦，我反而相信佢要答翻呢個問題。點解會有少部分嘅時間，即使呢個説法係正確，會係喺冇警告嘅情況之下用胡椒噴霧？第二，呢個在座嘅執委成員咧，好多都在場嘅，大家都可以作證咧，好多人都唔知道有呢個所謂嘅警告嘅存在。咁所以咧，反而希望各位記者朋友咧，可以問問翻呢個警務處長，究竟佢呢個説法咧係咪合理？副主席，我補充幾句。當日咧，啲群眾大部分要離開，剩低138個人喺度嘅時候，當時警方包圍咗佢哋，其實企得好埋嘅。當時咧，黃宗文議員都有提醒大家嘅，即係我哋咧，我哋唔係犯法，因此我哋好有規矩咁，大家坐低，我哋好有尊嚴咁俾佢拘捕，請大家唔好掙扎，唔使掙扎嘅，由佢拘捕。所以啲警方嘅指揮官佢哋聽得好清楚，大家都知嘅。我哋個個坐喺度，逐個俾佢去，但你睇到佢點嘅啦？每一次拘捕人嘅時候，就叫四件出嚟，第一隊咁啊出嚟，跟住揾個 L 嚟咁啊，即係嗰啲拘捕官啊，揾個 L 嚟咁啊，然之後就五個人啫，下一個走，跟住第二隊咁啊又嚟，咁我哋邊有掙扎啫？我哋喺嗰度拍手掌，即係歡送你啲戰友。咁所以咧，我講俾你聽，佢落我又落，我都俾佢落手扣啦，反鎖啦，我覺得係好無理嘅。咁我哋老人家嚟啦。第二，仲有你要經過一個牧人行，我唔係牧人行，咁係景仁行啊！即係
鎖咗佢之後咧，好似拉佢打牌咁喎，好過癮喎。經過一條長巷啊，你有冇見過咧？你都係即係兩邊咧，差佬大概咧，每邊二十個到，我數過，即係廿零個。喂，使唔使咁大陣仗啊，大佬？係咪啊？你諗下，我哋點會走嘅？如果我哋走都唔係咁嘅局面，個個坐低逐個逐個俾咧，我哋係全世界，我都未聽過有咁善良嘅市民係俾佢拘捕嘅。李少光呢個冚家鏟，我哋會記住佢。好，唔係 TVB 出唔到街嗰啲。同埋想問翻你，而家人數方面有幾多啊？即係成個人物力量，同埋嚟緊嗰個數字位。我哋因為我哋仲係一個即係有型嘅組織，嚴格嚟講，就幾個聯盟。咁我哋要計人數咧，就係我哋每個組織有幾多人？明明我講咩？就係咁啦。佢每個組織嘅成員就自然成為人民力量嘅成員，或者人民力量之友。跟住我哋會再去即係招募一啲義工嘅。即係我哋同其他政黨嗰個組織咧，嗰個架構係好唔同嘅嚇。OK， 即係而家我諗，即係如果我哋幾個組織加埋都成千人嘅啦，係咪？即係接近嘅。即係我哋，譬如話我哋好多活動咧，如果即係大型嘅，我哋要動員嘅咧，都一定過千人，係咪？好嘛？可唔可以講下咧？其實可能之前你都講過，但係即係新成立嘅講多次啫。好多民主派人士啦，泛民嗰啲就話你哋嘅追擊行動會轉移咗一啲視線，等啲市民咧就即轉移咗視線，市民就會集中喺你哋追擊度，就唔記得佢哋嘅目的啦。可能好似今日咁，佢哋就話佢哋反惡法嘅，但係你哋追擊佢咧，就令到佢哋啲市民唔理呢件事啦。咁你哋自己點樣睇你哋嘅追擊行動會唔會即係令到市民嘅注意力轉咗另一度？我反而答翻你第二個問題先咧，就係、其實。佢今日係反惡法，我哋追擊佢都係反惡法，因為我哋非常不滿佢。其中有成員咧呼籲市民唔參與713呢個違立法會嘅活動，反而去參與所謂政府嘅諮詢活動。我哋嘅要求，甚至佢哋之前嘅要求都係一樣，係要佢即刻撤回呢個替補方案，同埋要求林瑞麟下台嘅。所以如果講話我哋轉移視線嘅話咧，我覺得係佢哋轉移視線喎，唔係我哋轉移視線喎。我哋嚟緊會喺立法會嘅抗爭活動嘅話咧，先至係將我哋嘅焦點集中翻喺要求林瑞麟下台同埋撤回替補方案呢一個咁樣嘅重點上高。我想呢要再回憶一下，在6月30號即是七一前一天，他們登過廣告，泛民大家都記得的了，是不是爭取全民退保啊，有什麼有什麼。跟著6月30號之前整個禮拜鋪天蓋地，他們那些橫額的，但我們有影低的，我們全部有影低的，列出七大理由要七一上街，但沒有一條呢是講那個惡法反惡法，沒有一條講雙普選的，都是全部那些芝麻綠豆東西來的。我問你一句，當我們還在差館被拘捕，中午十二點前我們還在裡面受苦的時候，他們已經在抽水，我 想問他們有沒有良知的，是我們轉移視線還是他呢？另外一個問題，還有一個問題，就係、關於即係呢個區議會選舉嘅所謂轉移視線嘅問題啦。首先我哋將會有好多成員咧，都係會係已經本身喺地區入邊服務咗好耐，一樣會用翻傳統嘅形式去參與區議會嘅選舉嘅。但係我哋亦都會有所謂追擊民主黨嘅行動。而民主黨副主席善仲佳自己講，嚟緊嘅區議會咧，佢哋自己都想帶一啲所謂全港性議題、政治議題喺個區議會裏邊嘅。而我哋所謂追擊佢呢、這個區議會追擊佢。呢、這個咁嘅行動咧，亦都正正係嚇、要佢哋喺即係政治上高要得到呢個懲罰。咁所以我睇唔到佢任何轉移視線嘅情況。如果係嘅話，咁其實都係大家一齊轉移視線嘅啫。其實想問翻人民力量咧，同社民連喺某一啲理念上都唔同啦。今次民連會唔會係追擊目標之一？社民連唔會係追擊目標，因為社民連係支持五區公投，亦都係反對呢個香港政府嘅政改方案嘅。但係亦都要説回來，我哋都冇參與任何其他民主派組織嘅所謂協調機制，我哋會根據我哋自己嘅衡量，去參與給嚟緊嘅區議會選舉。咁樣想問埋就係話呢個喺區議會選舉嗰個追擊嗰度，
其實之前善仲佳都有講過說法，就是你哋嘅追擊現象就係民建聯嘅 B 隊。咁樣呢方面，你哋會係點樣回應翻？我諗佢要回應翻佢之前咗政改方案嗰陣時，點解唔喺政府嘅 B 隊先啦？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如果我哋冇參加協調機制嘅，點解我哋係民建聯嘅 B 隊呢？如果我哋擺咗人落去參選嘅話，佢哋可以唔參選噶。咁如果佢哋唔參選嘅話，咪唔成為民建聯嘅 B 隊咯。所以亦都冇呢個説法，基本上係唔成立嘅。如果我哋係民建聯嘅 B 隊，即係咪代表民主黨只係可以係民主黨？可以落區參選區議會選舉咧，而其他人係唔能夠咧，包括唔認同民主黨嘅，但係又支持民主嘅人，係咪唔能夠落去佢嘅區嚟參選咧？區議會選舉咧，呢、這個説法非常之唔合理，同埋非常之霸道。阿善元就即係想指出呢個民主黨，即係善仲佳呢個説法咧，甚至可以去到可以稱之為民主塔利班添啦嚇。好，大家記得仲有咩問題呢？好，如果冇問題嘅咧，就我哋會做個手勢，希望大家會影張相。大舅啊，好啊，大舅。幾分？人民力量，人民力量，天地海花，天地海花，2011。票債票上，反對惡法，撤回方案，曾蔭權下台，林公公食屎，曾偉雄食屎，好，多謝各位。